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心音旅社，我係霍丸，我係花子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外星人嘅 topic 咧有啲興趣嘅話，咁啊麻煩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，等我知道你哋對呢個外星人嘅 topic 係有興趣，等我繼續可以錄多啲俾大家聽啦。如果大家咧有 like 過 IG 有睇過我啲動態新聞咧，可能就會留意到啦。我之前咧有 post 過一啲嘅動態啦，就係講緊我同一啲嘅美國太空總署嘅科學家係見面啦、開會啦，咁亦都傾咗好多嘢嘅。咁我哋傾嘅嘢咧係由黑洞啦、太空、登上月球，去到外星人，跟住再翻落嚟地球，究竟可以點樣去幫助大家係提升一個健康啊、智慧啊呢啲咁嘅層面咧？我哋哋一路有傾，咁其實都見過幾次面㗎啦。咁啊，點解佢哋會揾我傾咧？呢個就唔講啦。咁但係個重點係喺幾次嘅會面入邊咧，其實都好有得着嘅。咁所以喺嚟緊呢幾集關於外星人嘅系列入邊咧，我都有機會會滲透一啲佢哋同我分享嘅資訊喺度啊。咁希望佢哋對我嘅解答咧，亦都可以解答到大家一啲嘅問題啦。首先啦，我會用翻我自己嘅角度去界定下咩叫外星人先啦。佢本身唔屬於呢個地球嘅物種，係啦，或者佢可能外星有粒種子飛咗埋嚟，跟住喺度生咗棵樹，咁外星樹啦嚇，係啦，咁啊有粒隕石本身唔屬於地球嘅物體咁樣，咪外星隕石咁啦。總之就係唔屬於原本呢個地球有嘅嘢，就所謂我哋叫做外星嘅嘢啦，係咪？但係咧以我所知啦，其實外星人唔係一定係實體嘅，唔係話一定要我哋見到哇架飛船閃閃令喺度飄過喎，喺度打2set形打三角形咁行喎，呢啲先叫外星人嘅。咁有其實好大批，如果你講緊成個宇宙入邊啦，有好大批嘅外星人其實係我哋肉眼不能看見的嘅。但係感唔感受到嘅咧？會有機會，係啦。咁特別係一啲本身係高敏體質嘅人咧，其實可能細個就已經有同外星人一個思想上啦，或者心靈上嘅接觸嘅一個機遇㗎啦。咁只係佢冇一個好實體地喺你面前呈現嘅樣咁樣出嚟啫。咁但係其實本身呢樣嘢係好多年歷史已經喺地球有出現㗎啦。咁啊，講翻下先啦。嗰陣時咧，我咪有一系列嘅金星夢嘅，咁佢哋講咗好多嘢噶嘛。咁佢哋就話咧，其實有一 part 就話佢哋大概唔知幾多年前啦，講緊都可能過萬年前啦。其實佢哋第一批過嚟嘅金星人嗱，對我哋嚟講係外星人啦。佢哋咧嚟到地球嘅時候咧，係用一個光體嘅形式咁樣係出現嘅。咁佢哋嗰陣時就諗住係可以將佢哋嘅信念啊，佢哋明白嘅嘢啊，光同愛啊呢啲咁嘅信息啦，就帶俾嘅嗰陣時嘅地球人啦，可能叫做。咁但係佢哋嚟到嘅時候，因為係一個光體，好似好發光咁樣呈現嘅時候咧，就變相嗰度啲嗰陣時嘅人類啦，所謂嘅一見到佢哋咧就已經哇神啊，即係覺得係一個要即刻要參拜嘅一個物體。咁所以佢哋話第一次佢哋嚟地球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失敗嘅經歷嚟嘅，係啦，俾人拜，係啦，因為佢哋本身其實唔係諗住嚟俾人拜噶嘛，佢哋係一心諗住去宣揚啊，我哋就係即係其實大家都係一致㗎，我哋都係光與愛，大家都係要明白啊，係看透呢樣嘢，放下你哋嘅執着咁樣，就帶領呢啲咁嘅知識俾大家啦。但係一嚟就係咁拜佢，佢話其實啲人當佢係咁拜佢哋嘅時候咧，佢哋已經發覺溝通唔到啦。咁所以佢哋就第一批就戰敗而回，咁樣就灰咗地走咗嘅。咁佢哋話嗰時其實係嗰3個外星女仔同我哋講嘅，同我講嘅。咁我就我咁走咗啦，咁有冇再嚟啊？咁佢話有嘅，咁啊但係唔係佢哋嗰3個嚟啦。當然佢話佢哋嗰陣時都未喺金星出現啊，因為咁佢就話聽啲前輩講啦，佢哋嘅長老啊嗰邊嘅。咁啊嗰陣時佢哋有第2批落嚟嘅。咁佢就明白經過第一次呢個光體的經驗之後咧，佢哋就話：我哋都係用翻啲人性化啲嘅樣去呈現俾地球人啦，等佢哋唔好一嚟就拜我哋啦，咁先有機會溝通到噶嘛。
咁佢哋話佢哋第二次嚟咧，其實係用咗一個人形嘅身體，而一個可能偏少少動物形態嘅頭個樣嚟呈現嘅。咁我話咁似你講嗰啲埃及嗰啲狼頭人啊、鳥頭人嗰啲嘅。佢話係啊，其實嗰陣時有一批嘅呢啲狼頭人、鳥頭人咧，係佢哋嘅即係佢班長老咁樣化身落嚟嘅。咁但係佢哋又係冇諗過啦，佢哋個形態咧始終咧都係唔係好人嘅。一嚟到就又俾人拜。咁所以咧，佢哋話第二次佢哋嘗試去俾一啲智慧嗱，今次得啦，因為佢哋唔係光體啦，佢哋可以實體，但係佢哋就係個頭唔同嘅樣啫。咁佢哋都嘗試帶咗好多個智慧俾嗰陣時嘅人類嘅，但係啲人依然當佢神咁拜。咁所以佢話佢哋真正想帶出嚟嘅嗰個一嘅意思啊，嗰種光與愛嘅意思咧，啲人係唔明嘅。佢哋淨係吸收咗好多嘅係一啲技能上啊、科技上嘅智慧咯。咁所以第二次佢哋嚟咧，個三個金星女仔咧就話佢哋以阿長老所講，都係唔係一個好成功嘅經歷嚟嘅。係啦，經過呢個夢境之後啦，其實我再諗翻啦，我諗我大概嗰陣時28歲到啊。咁啊嗰陣時就喺屋企咁啊瞓覺啦，咁啊瞓醒就擲醒，大概都係4點零鐘嗰啲擲醒時間啦。咁因為我個窗口咧就喺正我個頭殼頂右手邊少少嘅。係啦。咁我嗰陣時就擲醒咗，咁啊喺度嘔下啦，但係未醒晒而家個人，即係半懵鬆喺度醒下。突然之間咧，我就啱一望上去個窗咧，就見到一架外星飛行物體。嗰架嘢幾大到咧？我會形容佢其實同一架普通車，甚至細過一架車少少添。好細架嘅嗰架嘢。咁打開個蓋嘅時候咧，係有2個外星人坐咗喺度嘅。咩樣㗎？其實佢有少少似羅茲威爾嗰啲樣嘅。小灰人嗰啲咁樣。好細粒下嘅。係啦，咁可能佢因為2個都咁細粒啦，咁啊兼且佢架船又咁細隻，咁所以其實冇咩人留意到佢嘅。咁同埋佢都深夜下。咁嗰時候我望住，咁我呆咗啦，望住嗰架嘢，我覺得佢唔係全實體㗎嚇。應該係因為我咁啱瞓醒咧，半懵鬆咧，嗰個意識狀態仲留喺某一個波頻嘅時候咧，就 detect 到佢哋嘅啫。腦電波。係啦，咁我就望住佢哋，咁我聽到佢哋即係佢哋嗰個電波輸送就同我講話，你做乜叫我過嚟啊？跟住我呆咯，我邊有叫你哋過嚟啊？我瞓緊覺嘅喎，我啱瞓醒咗，邊有叫你哋啊？我話唔係喎，頭先你個波頻係咁發出一啲信號叫我哋過嚟嘅喎。我話係咩？咁可能我瞓覺太過踴躍啩，我發咗啲咩我都唔知喎，唔好意思啊咁樣。跟住佢哋就咁冇嘢啦，原來我哋收錯信息，拜拜，咁佢嘟一聲就飛走咗啦。OK。係啦，咁呢個係我第一次喺一個半懵鬆嘅狀態下見到嘅。咁但係嗰陣時我覺得都係可能我發夢嘅啫，或者唔知做咩個幻想力太豐富啦，可能。咁所以冇理會嘅。咁但係出現喺第2個階段嘅嗰一紮關於外星人嘅信息咧，就比較接近實體啦。因為同一時間我哋係唔係淨係我意識到佢哋嘅存在，喺遠在美國都有人同一時間 feel 到、見到，係啦，係意識上見到啊。咁嗰陣時係發生咩事咧？好搞笑地，我諗有幾年啦。陸陸續續啦，但唔係成日嘅，講緊可能每2-3個月啦，就會有一連串嘅夢境嘅。夢境入邊，我永遠都係喺 Sogo 銅鑼灣嗰個 Sogo 對佢前面咪有條大馬路嘅，永遠都係夜媽媽就喺嗰個咁樣嘅 Sogo 門口啦，對面嗰條馬路啦，有條好大嘅隧道。咁咧就係落隧道，咁啊一路跟住啲人咧就行入條隧道度嘅。咁啊，行到某個位咧就有度閘，唔係閘啊，嗰啲叫鐵門啊。咁有個掣撳嘅，前面有個編號嘅。咁我就好記得嗰個編號，我跟住啲人入去嘅時候。咁呢個編號好緊要啊，因為之後咧就對應翻現實嘅咯，可以。咁我哋就入去嗰架船啦，嗰架飛船類物體啦，跟住之後就會闊咁樣就飛出外太空噶啦，或者去唔同嘅星球嗰度體驗團啦，你當係好似外星旅行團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會飛去，可能呢個佢哋有導遊㗎，有時會有。咁通常我隔離會有幾個朋友仔嘅，但唔係好認得佢哋個樣嘅。咁但係就會
突然間飛過呢個星球，嗱呢個星球咧，佢哋啱啱打完仗啊，睇下仲係修復緊咁樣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星球嚇呢個咧好溫和㗎，大家都好好人嘅呢一種星球人咁樣講解啦。咁咧，同埋我唔係長期喺同一隻船嚟嘅喎。即係你當啦，因為6組 number 㗎，唔係6組，即係應該係2個英文字加4個 number 嘅嗰個，好似個車牌咁樣，係啦。咁我就係記得，我突然間由呢一架船閃一下就去咗另外一架船嗰度嘅，即係唔使話好似睇戲咁咧，又要駁條管咁樣由呢架飛船去嗰架飛船，冇咁複雜㗎。佢哋真係可能唰一聲咁就由 A 飛船去咗 B 飛船㗎啦，我哋會。咁我就會轉咗第二架喎，呢個編號係乜乜乜乜喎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啊就會閃嚟閃去嘅，閃幾架船度閃㗎，佢就會好快去咗另外一個星體嘅組群㗎啦。咁通常我喺呢一陣夢入邊咧，開頭嗰我諗5-6次啦，都係純粹帶我喺度遊宇宙咁樣嘅啫，即係知道下唔同嘅星體係點樣嘅咁樣。咁每一次遊完之後咧，佢哋就會喺翻 Sogo 附近，近住銅鑼灣海旁嗰度咧，就落機嘅。即係去翻世貿嗰邊啦，跟住。係啦，嗰頭落機嘅，就有條隧道咧，咁樣就穿翻過去銅鑼灣，就大家上翻地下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就去翻地下時候，我就會醒噶。咁但係點解我話嗰種數字咁緊要咧？因為發夢啫嘛，係咪？你可能我睇到外星片多咧，所以發到啲咁嘅夢咧。但係最特別就係，我幾乎差唔多每一次發完呢啲夢咧，咁我記得啲編號噶嘛，好鬼明顯嘅啲編號，因為同一時間我哋嗰陣時喺嗰個叫做 Twitter。一個外國，即係同一啲外國人傾嘢嘅組群啦，入邊咧我哋有啲身心靈嘅人嘅。咁佢哋咧就會同一日同我講翻，喂，我尋日咧喺架飛船見到你過咗嚟喎。我話唔係啊嘛，咁都俾你撞到我咁樣。我話係啊，嗱，我仲記得我嗰架飛船編號係乜乜乜乜咁樣同我講。跟住我話係喎，我記得我好似我第3架船就係呢個編號喎，唔係咁邪啊嘛，真係會撞到嘅咩？咁所以係唔係一次咁樣嘅經歷喎？係講緊我諗每一次嘅夢境都總會撞到呢一批人，佢哋同我講翻同一組嘅編號，或者話俾我聽我喺邊一個星球同佢哋係相遇咗嘅。咁我就唔係，唔通我哋係集體意識發夢？我仲喺度諗緊係咪真係我係遊咗宇宙啊？定係我哋係集體意識發夢咧？純粹係。咁呢樣嘢真係好難去判斷啊！咁今集咧主要係想講翻。我哋所謂嘅外星其實咧唔係一定係實體，唔係一定係一架閃靈靈嘅飛船落嚟，跟住一打開蓋咧就好多好實體嘅唔同形態嘅外星人走出嚟嘅。佢係可以以唔同形式咁樣存在，係同我哋一早已經其實有個連結喺度，只係我哋唔意識到佢原來係屬於外星嘅一個連接啦，或者係一個高維度嘅生物俾我哋嘅一啲訊息嗱，但係講真啊，下集咧我哋就會講翻噶啦，係唔係外星人就一定係高維度嘅咧？未必噶喎，外星物種其實有好多種嘅，係啦，咁同埋佢哋架飛船，咁以我所知，因為我唔會去得晒呢個世界上所有嘅飛船噶嘛，喺個意識穿梭能夠同我接觸到嘅外星人入邊啦，佢哋嘅飛船有啲乜嘢嘅 function 咧？大概佢哋可以去到嘅係咪就咁係宇宙好順序架飛船就咁飛，或者你可以喺佢自己幾架嘅飛船甚至母艦嗰度自由穿梭呢？定係仲有其他嘅 function 呢？下集都會講嘅。咁大家如果你哋曾經亦都有一啲係意識上同外星人接觸過嘅經歷，或者發夢發過同外星人有啲咩接觸嘅，大家都可以喺留言度同我哋傾下㗎。咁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傾啦，拜拜。